我叫 Chloe，我係一個空姐。平時返工好常係要 set 頭啦，我哋會噴好多 spray 啦去定型啦。喺機艙入面咧都會好容易乾燥啦頭髮。咁我覺得係好好嘅，咁佢嘅韌度啊、乾澤感啊，同埋時間上都會比一般嘅 treatment 更加昇華咗，可以好快咁做完一個 treatment，亦都俾到個好好嘅效果俾大家。其實佢一出現，其實都係想用一個感官俾大家睇到一個感覺，就係其實個香茗已經令到可以置身於一個花園嘅中間。樹脂為出文我用咗好耐㗎啦，咁基本上佢啲焗油都好有保證。咁10年未至到可能而家去到貪剔咁啦，咁我覺得你話講滑度就呢個一定係無可置疑㗎啦。不過我覺得佢今次再去縮短咗個時間咧，就令到我更多客人去做出文嘅時候，嗰個速度更加快，更加幫到我手。